已經發咗高溫預警信號啦。你話而家咁熱嘅天，有冇人出嚟睇樓啦？我講肯定有，不過出嚟睇樓嘅都係真愛㗎啦，真係有需要買樓，所以我哋更加要服務好佢哋。佢哋都唔怕熱，我哋更加唔怕。啱啦，而且依家外邊咁多，邊啲樓買得，邊啲樓唔買得，一定要根據佢自己嘅實際情況，佢嘅需求去匹配合適嘅房，千祈唔好亂買。係一旦而家亂買，因為房而家已經唔係金融屬性，係回歸到居住。係啊，你要睇下自己嘅月供啊，同埋負債啊，同埋你供咗呢層樓會唔會影響依家自己嘅生活？呢個真係好關鍵嘅。你到時候嘅話又要斷供或者生活品質又下降，咁冇乜必要啦。咁我哋建議你真係要做好啦。即係你反而會覺得哇，如果承受唔住咁大嘅供樓壓力，不如租房好，係咪？係啊，哇，真係好良心嘅經紀嚟喎，好良心嘅博主啊！所以要買樓㗎，認真。我哋波仔。波仔，中山波仔。